係一個出租廚房，從事公關嘅 Calantia 好中意喺屋企煮飯，但係地方淺窄，請朋友上嚟又要顧及屋企人感受，結果俾佢諗到一盤前所未有嘅生意，就係搞個有私隱得嚟，又可以瘋狂煮嘢食兼吹水嘅廚房。佢3年前睇準商機喺觀塘工廈開業，當時未有人做，大把市場㗎。捱到而家賺到一筆錢之後，又遇到另一個難題，就係出租廚房而家已經成行成市，呢個廚房真係撈得掂。吹水食飯無極限嘅出租廚房。嗱，喺觀塘區咧，有好多類似同類型嘅廚房係租俾啲朋友去玩嘅。咁但係我覺得競爭好大啊！咁點樣先能夠突圍而出咧？我覺得要喺宣傳方面啦，又或者係喺嗰個價錢啊同埋設備方面要做好啲。Calantia，你個廚房係點樣租法咧？其實我廚房通常咧就係半日半日包場咁樣租嘅。咁你買嘢食上嚟，買飲品同酒上嚟，我哋唔收開瓶費嘅。咁你煮完玩完就得，唔使洗碗，我哋包埋清潔嘅。哦，即係我帶乜嘢嚟都得㗎喎。你帶乜嘢都食乜都得。你帶靚酒啊、靚蠔啊、靚香味，乜嘢都得。啊，有啲乜嘢客係你嘅目標顧客咧？我想問。我哋其實 target 嘅客人咧都係一般香港嘅好似我咁嘅人啦，買樓啊太貴啦，冇自己嘅私人空間，有靚廚房嘅。係啊，未有廚房，甚至或者係同爸爸媽媽住嘅，咁想請朋友食飯啊，或者請女朋友上嚟食飯係唔係太方便啦，咁就會租我哋個廚房咯。咁我哋廚房咧係冇工作人員在場啦，冇其他人啦，都冇 CCTV，咁所以私隱度係比較高嘅。咁啊，所以我哋好多情侶啦，譬如多人嘅 party 咧，都會揀我哋廚房去做一個煮飯嘅派對嘅。其實一個月大概有幾多個 booking 度咧？一個廚房嚟講咧，都可能有20個左右啊，20零30個咯。睇下唔同嘅季節啦，譬如你話聖誕12月嗰啲咧，就會即係旺啲嘅，咁啊多啲咯。咁你有啲咩計仔係可以令到啲生意上升得多啲？我哋有個優勢嘅，因為其實我哋就開咗3、4年㗎啦。其實我哋都算係第一間，咁所以人哋一見到我哋就知道我哋係租廚房啦。一盤做咗3年幾嘅生意，點可以淨係靠熟客呢？要吸新客就一定要落力宣傳。我知開張嗰時好多報道㗎，不過真係 keep 到？要好努力做Facebook 啦、Instagram 啦，即係等等嘅 online media，令到即係年輕嘅一代會知道我哋有呢個廚房咯。而家主力都係 social media 嘅，咁廣告咧我哋暫時就冇落嘅。咁有冇諗過去即係做啲咩另外未曾做過嘅宣傳，去增加啲人即係 reach 啊或者生意啊咁？另外嘅宣傳暫時冇諗過啊。聽見佢話冇宣傳，我都聽到飆晒冷汗啊！呢幾年淨係觀塘區啊，已經有超過20幾間出租廚房，形形色色，各有特色，你知唔知㗎？到今時今日，咁有其他嘅呢種形式嘅廚房啦，有好有唔好啦。咁好嘅方面就係即係大家有競爭啦。咁啊有多啲廚房，即係話其實真係市場上有咁嘅需要。咁啊唔好處當然我哋要力爭上游去維持翻我哋嘅優勢啦。咁多咗競爭啦，咁客人咧如果你做得唔好嘅時候就會流失啦。唔想客人流失，今次老闆決心 upgrade 呢個廚房，我哋就建議揾翻神秘嘅顧客嚟測試。佢哋係一班完美嘅煮食者，一試就知呢個廚房合唔合格㗎啦。Hello Victoria，我見你哋已經煮咗一味咯喎，咁其實你覺得呢度好唔好用咧？好唔好玩咧？其實都 OK 嘅，因為即係地方咁大，咁有個 island 咁樣而家好興嗰啲咧，咁我覺得真係都幾開心咯，會係同啲朋友一齊。你覺得個設施夠唔夠咧？因為我淨係平日喺屋企咧，我都會想試下整唔同嘢嘅，即係譬如有陣時焗嘢啊、燜嘢嗰啲嘅。咁我今日嚟到見到咧，我覺得嗰啲焗爐都 OK。咁但係好似譬如話啲想燜嘢啲咩壓力煲啊，即係新科技啲光波爐，咁唔會買㗎嘛。咁但係我又想，如果呢度有啲新嘅廚具產品，咁我又覺得會試下開心啲咯。光波爐啊、壓力鍋嗰啲我都可以考慮嘅。咁譬如例如我哋慢煮神棍啦，我哋都會有啦。煮嘢食喺呢一個廚房有啲咩感受咧？
覺得好唔好咧？其實設備上都 OK 嘅，不過咧設備完善不過就呢啲點講咧，啲細微嘅地方咧應該可以改善下，譬如好似即係唔夠細緻喎，嗬啲位。調味料啊，同埋呢度唔係好適合煮中式嘅菜咁好似。點解咧？中式嘅醬又少咯。基本嘅油鹽糖啊，老抽生抽都有，咁所以咧另外都有成20幾30種調味料，咁所以真係要問下佢哋爭啲乜嘢啦。我覺得都譬如整餅啊、整蛋糕啲材料都夠嘅，佢又有晒電子磅啊，有好多量杯啊咁嗰啲嘅。仲有嗰個發嘢。係啦，佢仲有個自動嘅添，都設備齊全嘅。係。不過可能呢度開業時間係咪比較長咧？即係我見佢啲2年3年到啦。即係你見啲用具好多啲碗咧，好多都有少少崩咗，崩晒啊！一見到崩碗唔係好開心啊！我梗係會考慮換啦。其實我哋一直咧都有 keep 住換唔同嘅廚具啦，一啲易潔鑊啦。譬如易潔鑊我哋大約可能2-3個禮拜已經係換幾隻㗎啦，因為佢哋花得好快，咁我哋不停咁樣 keep 住去換啲新嘢咯。因為唔係自己屋企啊，譬如有啲嘢唔知擺邊咯，即係啲櫃可能有啲 label 講翻係擺啲咩可能會好啲咯。係喎，加啲 label 咧的而且確咧係會清晰啲，令到大家咧用起嚟會就手啲嘅，呢個係非常一個好嘅意見嚟嘅。要搞呢個廚房，無非都係想食客玩得開心，睇下佢哋幾 happy。想做好盤生意，要接受意見先會進步嘅。繼續努力啊！